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Hypixel Skyblock 由零開始嘅第18集。OK，今集係馬年嘅第一集。嗱，佢都認同。咁我哋事不宜遲咧，就馬上開始。好啦，咁我哋嚟到馬年咧，就即係顧名思義嘅呢個 horse 年啊，就梗係有好多好事發生噶啦。咁我哋第一個好事咧就係呢個嘅 hub 咧就更新咗啦。咁到底係點樣樣嘅咧？我哋今日就嚟睇下啦。首先啊，就睇到呢個嘅地圖。哇，好大個地圖啊！我哋咧個島咧就係喺正中間呢度，然後咧我哋去過呢個 The End 啦，呢扎咁嘅木頭島啦，呢個 Spider Stand 啦，呢個 Deep Caverns 啦，嘅就係上面呢個嘅好大個島啦。佢更新到啊，要 Combat 21先入到去，真係估你唔到。好啦，咁我哋即刻嚟睇下呢個 hub 度咧有啲乜嘢啦。咁我哋睇到呢個有個 sock 喺度啦，好熟口面。Have you heard of pet items？ 可以有 bonus。OK， 我 heard 過噶啦，其實有啲 boost 佢嘅 XP 嗰啲嘢啦。總之就係 pet 嘅嘢就喺呢一度。然後呢個嘅 redstone 人咧就係喺呢度。哦，有個 redstone 人咁樣樣。哦，有得買一紮 redstone 嘅。跟住 builder 就係喺呢度啦。總之成紮起嘢嘅嘢咧就喺呢紮屋入面，然後 pets 就喺呢紮屋入面，然後呢個咩嚟嘅咧 community shop 咁嘅嘢啦，總之課金嘅嘢就喺呢嚿屋入面。咁呢個地底啊，到底收埋咗啲咩人咧 ？Fashion shop 咁就係呢個嘅，我哋嘅特斯度咧就係喺呢度賣噶啦。咁我哋發咗一達之後咧就可以喺度賣啦。咁我哋睇下呢間屋到底係咩嚟噶啦？哇，咁大個妙思人！咁我咧就喺正中間啦。原來呢個係展覽緊我咯。其實 Curator 總之可以擺啲嘢入去啩，我估試下擺啲嘢入去先。我要同上面嗰個講嘢先。乜水嚟嘅？Met me Elena kill Gorsworth free。OK， 總之俾啲 item 佢就可以擺入個妙思林度啦。我諗咁每個嘢都有一大堆咁嘅嘢啦。OK， 咁呢個叫做 The Handler， 就應該係啲之後再算。然後 Bursa 喺度啦 ，AH 喺度啦，咁我哋去遠啲嘅地方睇下先，有光少少。OK， 嚟到呢個 Forging Camp， 哇，有成個 camp， 呢個係我個 bro 啦。咁應該掘木都係喺呢度掘。誒，有啲熟口面喎呢個位。最尾就係呢條路應該就係去到 park 噶啦。然後呢個城堡咧。之前就係打啲狼噶啦 ，ruins 啦，咁而家都係打啲狼噶啦。既然嚟到就打隻狼先啦，換翻件衫啊，打。OK， 打狼咧係啲骨頭嘅，咁哇咁型嘅呢個，有個 carnival 係個地方嚟嘅，咁係做咩嘅咧 ？Hello， 要唔要玩 zombie shout out hang off 啊？呢個 rules 咧就好簡單嘅啫，就要射啲 zombie 就得噶啦。咁咧就可以有啲有個 leaderboard 啦，要5個 carnival ticket 先可以玩嘅，即係呢啲呃錢嘅。咁我哋睇下點樣可以買個 ticket 先，應該就係呢個 carnival 咧，佢哋完結咧就剩翻呢個117個鐘嘅啫。咁我哋咧就要盡快去完成佢啊。咁我哋都唔知做緊啲乜噶啦，其實係。所以點樣可以有 ticket 咧？哇！我隻馬俾人收走咗，唔得，一定要攞翻出嚟。OK， 我唔知做緊啲咩啦，總之我睇下點樣可以有個 carnival 嘅 tickets 啦。應該係個 shop 咯，其實 souvenir shop OK 應該唔係。唔知邊度有，之後再算。然後呢度有條河 ，combat settlement 可唔可以入去咧？去入去。OK，Osanin blacksmith 可以幫你 reforge，sell reforges on accessory。呢個就係如果你有舊版嘅 accessory， 即係你有啲 reforge 咗嗰啲就可以用。總之就唔關我哋事啦。跟住 Jacob Bus 就係 upgrade 我哋個 accessory bag， 咁冇乜用。然後 Thermatologist 就係我哋超重要嘅一個加 damage 嘅油啦。跟住 Librarian 喺呢個位喺個後欄度嗰邊咗。Starter Gear 同埋 Weaponsmith， 我哋買箭咧就要兜過嚟呢度先買到，仲要買唔到添。呢個咧如果射箭落去，係啦，大家見到呢個 target block 咧就知道，我哋嘅 Hypixel 咧。而家要 1.2、1.9 先入得啦，呢個 Skyblock， 所以咧你用舊版本咧就入唔到噶啦，你嗰啲乜鬼 mod 咧都用唔到噶啦。跟住呢個 auction 嗰啲嘢就喺呢度啦，都唔係我哋會用嘅嘢啦。跟住呢度係邊度嚟嘅咧 ？Mining District， 即係有一個區係專為掘礦而生嘅。
咁啲炭咧就即係之前掘炭就喺呢度掘噶啦。然後呢度有條好 suspicious 嘅路軌，就係 Fairy Soul 打喪屍嗰度喺邊度咧？哦，就喺呢度。然後呢度咧就係 dungeon 嗰度啦，我哋只係嚟參觀下嘅啫。Bartender，welcome to the bar。個 objective 咧係殺啲喪屍，咁我哋之後再殺啦。哦，跟住呢度又係新嘢嚟嘅 combat settlement，OK，唔係新嘢嚟。呢個就係 graveyard 啦，係咪 ？graveyard 有咩分別咧？呢個之前一直唔知係咩嚟嘅，而家都唔知係咩嚟嘅。我已經殺緊喪屍啦，係不自覺咁樣就做緊呢個嘅任務啦。咁我哋呢個 Hypixel 版本更新咗之後呢，就應該係好事嚟嘅，因為呢，即係話佢嗰啲起嘅嘢呢，就可以用啲新嘅 block 啦，同埋可以用啲新嘅 mob 啦。總之全部嘢都係好事。哇！呢度有得掘 Nether Wart 添，仲有粒 Fairy Soul 攞埋，我攞過。哇！咩嚟嘅？我哋殺啲 undead 咧，喺個 Year of the Bitch 嗰度咧，就有一個 Festering Fly，就即係隻烏蠅啦。係啦，我哋有隻烏蠅啦。咁呢啲都係啲新嘢嚟噶啦，都係唔識噶啦。然後呢度有個 Alchemist，我哋之前買藥水嗰度啊，就變咗做呢度。今年咧就係佢嘅年啊，即係喺 game 入面係 Year of the Witch 啦，但係喺現實世界咧係馬年啊。咁我哋嚟到呢個釣魚村莊啦，應該係咁都冇乜特別啦。有條魚，有條 Nemo 喺個水桶度，唔知點做到，係啦。跟住呢度有個 Macro， 應該係畫畫嗰啲咯。呢個咧 Vincent， 呢個又係畫畫個達文西嚟嘅呢個上層咧，有幾張床啦，佢啲書台啊，佢啲畫緊嘅畫。唔帶可以將啲 armor 染個顏色，咁我唔知而家可唔可以咧，因為之前咧係要有筆先可以染到顏色。咁如果佢係加咗一樣咁樣嘅嘢，即係話啲筆，即係點解釋咧？即係之前有個筆可以用嚟染顏色，咁而家如果佢加咗呢個唔使筆都可以染顏色，就即係話之前嗰啲嘢就變到唔再稀有啦。咁但係我有之前嗰啲嘢咧，所以我希望佢唔好加啲咁嘅嘢咧，同埋係超級稀有嘅，所以咧就。祝你好運啦！跟住呢度有個好大嘅森林啦，應該係 Fairy， 我哋嘅小仙女咧就應該喺呢度嘅。咁我哋睇下佢喺邊先。Tia 就 Fairy，OK Tia，佢唔同咗樣咯。Welcome to the Fairy Pond，give souls to the Fairy。我哋俾晒啲 soul 佢先啦。我哋有16個 exchange，喺我哋係加 backpack， 加 XP， 我以為係加血個 scam 嚟嘅。我哋而家有多個 backpack slot， 即係咧。但我哋都要合個 backpack 先可以用個 backpack slot， 唔係有個 backpack slot 就可以用 backpack， 係有個 backpack slot， 有個 backpack 先可以用 backpack。嗰個門口唔知去邊，所以咧我哋嚟睇下呢個 Swifty 應該就係唔重要噶啦。咁我哋就即刻行走啦。係啦，我哋應該差唔多行晒成個新島啊。咁主要嘅嘢咧都仲喺度，即係只係。Wizard Tower， 我又講到邊話？即係咧，佢呢棟樓之前咧都係喺度，而家都係喺度，只不過佢個樣係唔同晒，同埋好多嘢都大咗咁樣咯，好大間啦而家。睇 Elise 有咩講？佢整一個新嘅 Nicholas，OK，我哋上去上面睇下啦，應該有個傳送門咁嘅嘢嘅，好似之前 Nicole。Books are mesmerizing. Their words offer permanence. Permanence as knowledge. Knowledge transcends time and space. Space is only a construct. Magic is very dangerous. 1 second, everything is fine, and the next, the world is ending. I was playing with skull catalyst. 跟住個 skull spread over the body. 危險嘅嘢，終於嚟到呢個 Wizard Tower 最頂部，即係跳落去，係唔可以跳落去住嘅。OK，I'm interested in learning more 咧，就唔係好 interested 嘅，我哋下次再嚟啦。咁睇下呢度有啲咩先，有間屋喺度，係乜都冇嘅，係樹屋啦。咁靚嘅呢個水池。之後釣魚咧，應該就係喺呢個水池度釣魚，或者喺呢個水池度釣魚啦。加15個 fishing speed，OK，咁我哋咧差唔多行晒啦，應該爭呢個正對面嗰度啊，或者呢個山頂啦，係爭呢兩個位嘅啫，飛過去。呢度就係個 carnival 啦，我仲未識玩嘅係，睇呢度後面有啲咩先。之前，冇嘢。我以為佢係個未撈到啦，點知係唔會撈到，係唔存在嘅嗰個 part of 嘅地圖。OK，呢個窿係去邊嘅？好暗，乜都睇唔到。係因為係乜都冇。
仲有呢度 complete 咗個 quest，explore the hub。我哋完成咗個 quest 啦，我哋 explore 晒成個盒咯。咁你睇下呢度係去邊，係咩都冇嘅呢度。係呢個 Skyblock 2.0咧，或者 Hytale 咧，之後就係喺呢個門度過去噶啦。我亂入嘅。OK，咁我哋既然完成埋個 objective 啦，即係證明咧，我哋已經 explore 晒成個盒啦。咁希望我哋今年咧就唔會俾人恰啦。我爬緊上山。OK，山頂咧就叫 Scoopgan。I love the snow. I got the perfect tool to make your island winter wonderland. Snow shovel。喂，佢話 cost 係10蚊，但係 cost 係2500蚊。cost 即係買個 shovel 係2500蚊，但係每擺一個3x3嘅 snow layer 咧係要10蚊。咁就之後再算啦。我哋都未裝飾我哋個 island 住嘅。有個龍捲風喺度嘅。有得 fairy soul， 攞咗個 fairy soul 先。龍捲風乜都冇，係啦。咁如果大家咧食緊馬拉糕嘅時候咧，又飲酒咧，就會發現你哋嚟到呢個地圖嘅最高點，因為係醉咗嘅高點。咁我哋咧就喺呢度完咗今集佢啦，因為今集時間咧都差唔多啦，我哋馬上結束啦，咁就拜拜。係啦，話說咧，啱啱咧成條片都係天黑噶啦，所以大家係咩都睇唔到嘅，所以我哋而家天光咧再兜到個圈啦，咁我哋睇下呢個盒啦，呢個就係盒啦，咁呢個咧過嚟呢邊咧就係 combat 啦，呢個就係掘礦啦，呢個就係 farming 啦，呢個就係釣魚啦，呢個就係掘木啦，係啦，就係咁樣啦。OK，搞掂，拜拜。